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ia。咁咧，今日就想介紹一樣嘢。咁我啱啱就去咗一個美術用品店買咗兩支筆。咁係睇唔睇到咧？對唔到焦添。咁係 Faber-Castell 嘅 Body Marker，即係可以畫喺身上面嘅嘢嚟啊。咁佢我睇佢嗰啲相咧，就係畫嗰啲印度嘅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彩繪紋身 henna。咁啊，我就屎忽痕想自己試下嚟畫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幫自己畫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好淺色喎。咁我諗唔關我啲膚色問題事啦。咁啊，所以我畫到一半咧就放棄咗。嗱，咁之後咧就攞咗我女朋友隻腳嚟畫啦。咁佢咧皮膚，sorry，咁佢皮膚白啲咧，咁啊望落去嗰隻顏色都深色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咁我啱啱講過啦，有兩支嘅，咁一支就係尖頭，一支就係粗筆頭嘅。咁唔知點解咧，可能啲墨乾咗嘅關係啦，尖頭嗰支咧係深色好多啊。咁但係我啱啱係用粗嗰個畫咧，咁所以我諗係呢個問題啦。所以我自己畫嗰個係咯，總之就淺色啲啦。咁之後咧，佢話想畫呢個美少女戰士嗰個圖案啊，嗰個符號啊。咁我就幫佢畫咗啦，就加翻啲似翻 henna 嘅元素啦。咁啊，冇咁核突。sorry， 唔係核突，即係冇咁低能。咁咧之後我都會一路改翻，即係改翻有翻啲民族風格嘅。咁其實好隨意嘅啫，咁亦都唔使話畫得好工整啦。咁因為呢啲嘢就係即係佢就係靚在手繪嗰種感覺啊嘛。咁你見我其實都係亂咁畫啊。同埋順帶一提啊，咁呢隻咧始終唔係真嗰隻 henna 啦，真嗰隻 henna 咧係擠落去嘅。咁呢啲咧係可以話模仿啦。咁佢畫咗落去之後呢，隔我諗10分鐘左右呢，佢唔知點解會變深色咗㗎。呢個我都係即係畫完之後先知啦。咁同埋呢，佢都洗得甩嘅，即係但係就難洗少少啦。咁我諗你沖涼即係捽嗰啲位啦，2-3日就可以完全甩晒㗎啦。咁如果你畫緊嗰陣時，你即刻改嘅話，都可以捽得甩嘅。咁揾啲水啊，揾手指都捽得甩㗎啦。其實嗱，咁而家都比較流行呢啲咁樣嘅 henna 啦。咁有啲即係旺角都好多人喺度擺街，喺度幫人畫啊賺錢。咁其實自己買支筆翻嚟畫呢，都好平嘅啫。咁我呢兩支筆呢，就好似60蚊左右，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60蚊兩支嘅，一粗一幼啦，個筆嘴就。咁真嗰啲呢，即係擠出嚟嗰啲呢，咁其實係平啲㗎，因為嗰啲好似10零蚊呢已經即係有一支仔㗎啦。咁嗰啲一支仔可以夠你畫一個圖案，即係畫一隻手㗎啦。其實，但係我就揾唔到市面上邊有得買啦。咁上網有得訂嘅，但係就麻煩啲，所以我冇去買。嗱，咁可能有好多人都話自己會唔識畫啊，其實係點？其實我都唔識畫，我第一次畫㗎咋。咁呢，可以上網參考下人哋點畫嘅。咁你只要打翻 henna，即係你喺 Google 嗰度打啦。咁撳翻圖片呢，其實已經好多㗎啦。咁你即係你中意抄佢都得嘅，始終呢啲都冇乜所謂啊。咁但係即係抄就冇咁好玩咯。你可以參考下人哋啊，或者係左拼右拼，或者自己改下，或者好似我咁加啲自己中意嘅嘢啊。你中意畫隻數碼暴龍都得嘅。咁係咯，冇啦，我講完啦。咁聖誕快樂啦，新年快樂啦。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，我應該唔喺香港噶啦，我去咗旅行啦。拜拜。